歡迎我哋警方嘅代表，由趙永蘭女士 Margaret DMS， 仲有Sally 徐湘怡女士ACP， 我哋總警司曾淑賢女士 Karen 女士，同埋各一眾嘅同事，我唔逐一歡迎啦。歡迎大家來臨今次我哋嘅會議。我哋會議今日有幾位同事因事不能出席嘅，我講一講嘅：陳正恩先生、林健康先生、黃志豪醫生、嚴玉麟先生、莊創業先生5位因事未能出席，今日請咗假，我哋記錄在案。咁而家到咗法定時間，夠咗法定人數，我哋現在開會。大家見到呢，台上邊有上次嘅 minutes， 我哋記錄嗰個會議。秘書處並冇收到任何要嗰個 amend minutes 嘅要求。大家有冇任何要求需要呢嗰個 amend minutes？ 如果冇呢，我哋一致通過好嗎 ？Thank you。咁第二項議程呢，就係一個 presentation on traffic e-enforcement system and fixed penalty digitalization 電子交通執法系統及交通告票電子化嘅簡報。我請警方嘅同事同我哋簡報下好嗎？係 Stephen 係咪你話？多謝主席。好啊 ，thank you。主席、各位委員，為配合政府香港智慧城市藍圖，同時實踐我哋警隊嘅策略方針2，善用科技以應付數碼時代嘅警政需求。警隊持續優化現有嘅措施，以提升執法嘅整體效率，同時亦都提供更加優質嘅警政服務。由2025年6月15號開始，警隊推行電子交通告票，即係電子告票。透過運輸署已經核實嘅電子聯絡方式，就違例行車同埋違例泊車嘅事項呢，係發出定額嘅罰款通知書。警隊呢，希望透過科技提升交通執法嘅整體效率啦，同時咧亦都讓違例人士咧更加清晰、簡易同埋快捷咁去處理告票同埋相關嘅事宜，亦都解除咗相關嘅法律責任。長遠嚟講，警方希望透過提供更多資訊俾駕駛人士，例如告票嘅記錄啦、繳付狀態，希望有助駕駛人士培養更加好嘅駕駛意識同埋態度，從而減少交通事故同埋違例泊車嘅情況，最終達至提升道路安全嘅目的。為咗令各位了解呢一個計劃呢，稍後交通總部交通管理聶海群警司啦 Nick 會同大家講解一下嘅。我將以下時間交俾阿 Nick。好 ，thank you，Nick， 幫我哋講解好嗎 ？Thank you。好，唔該，余 Sir。咁主席、各位監警會嘅會員委員，大家好。咁我係阿 Nick 啦。咁今日花大家少少時間，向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呢個交通告票電子化，同埋我哋啱啱6月15號推出嘅呢個電子交通告票系統嘅一啲簡介嘅。成個簡介嘅我會分做4個部分啦。第一部分就簡介少少我哋有關告票電子化嘅一啲安排啦。咁可能個別委員都已經知悉嘅啦，不過都想同大家重溫一下嘅。第二就係我哋為咗配合呢個告票電子化，我哋都同步推出咗一個叫做電子交通告票平台嘅一個平台啦，同埋一個手機嘅流動應用程式，俾啲市民愛嚟處理告票。咁我都會簡單咁介紹一啲功能嘅。咁另外就係為咗配合我哋告票電子化同埋我哋呢個新嘅平台嘅推出呢，其實我哋警務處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宣傳同埋一啲防騙嘅教育工作，咁令到市民呢可以適應呢個告票電子化同埋新嗰個系統嘅功能嘅。咁一陣間我會講我哋做咗啲咩工作嚟到確保推行嘅順利嘅。最後就一啲推出咗之後啦，我哋而家6月15號推出咗，而家都2個幾3個月啦。一啲少少嘅數字，同大家講解一下。其實要配合我哋呢個告票電子化呢，其實我哋係有一個法例嘅修改工作。其實相關法例嘅修改已經喺上年已經通過咗㗎啦。而我哋喺上年即係2024年嘅11月18號啦，有部分嘅條例已經生效咗啦。容許運輸署喺各類牌照，包括係駕駛執照同埋行車證嘅更新或者申請嘅時候咧，向呢個車主或者駕駛人士去收集呢個電子聯絡方式嘅。呢個電子聯絡方式可能係一個流動電話號碼啦，或者係一個電郵地址。等我哋警方咧可以透過呢個電子聯絡方式咧，去發出呢個電子告票嘅。如果市民提供嘅電子聯絡方式係一個流動電話嘅話咧，佢就會收到一個短信嘅告票通知。熒幕上你就會睇到一個樣本啦。
咁啊，因為手機嗰個係直導嚟嘅，咁所以我喺個熒幕程式好似斬開咗兩橛，咁其實係一個短訊嚟嘅，呢度係。咁啊，各位委員可以望一望啦，呢個短訊其實我哋提供咗唔少嘅內容，係俾嗰個違例人士去參考嘅，包括係違例嘅日期啦、車牌號碼、違例地點等等等等。咁其實我哋提供咁多資料咧，其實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目的就係佢可以憑住呢個短訊嘅內容咧，已經可以用傳統嘅方式處理佢張告票啦。即係話以前佢哋拎住一張實體告票，可能去櫃員機俾錢。而家佢收到一個短訊，其實個做法一樣嘅啫，只不過佢係拎住一個實體嘅告票，變做拎住一個手機嘅短訊去處理。另外就係提供咁多資訊咧，另一個目的咧，其實係有少少防騙嘅目的喺裏邊嘅。大家都可以理解到一個人嘅釣魚短訊咧，其實好多時都冇乜營養嘅啲內容，其實就咁我哋提供埋譬如話個車牌啊、違例時間、日期、地點啊，等嗰個違例人士都知道其實我部車當時咪泊咗喺嗰度嘅咧。其實佢收到呢個短訊咧，其實佢初步應該係有一個判斷喺度嘅。而另一方面，我哋仲有少少一啲防騙嘅措施引入咗嘅，大家可以睇睇我哋短訊發送人嗰個名係井 HKPF-ETT。其實我哋就參加咗通訊事務管理局辦公室嘅短訊發送人登記制嘅，所以我哋嗰個發送人名稱前面會有一個井字嘅。咁我哋喺宣傳嘅時候都會有提到。而另外，無論呢個短訊或者一陣間大家可以睇到一個電郵嘅通知咧，我哋冇任何超連結喺入邊嘅。因為好多啲人嘅釣魚短訊或者電郵都用一個超連結去騙取市民嘅個人資料或者金錢嘅，咁所以我哋喺設計嘅時候咧都好清晰，我哋係唔會有任何超連結喺入邊嘅。跟住呢個就係如果個市民去提供嘅係一個電郵地址咧，佢就會收到一個電郵嘅告票短訊。咁其實個內容就同頭先個短訊係一樣，不過因為電郵嘅呈現係一個環島咧，咁所以就睇落有少少唔同嘅啫。其實裏邊嘅資料咧，其實係同短訊一樣。咁我呢度我就唔再重複啦。咁我哋喺運輸署喺上年11月18號開始收集呢個電子聯絡方式之後咧，其實我哋警務處已經喺今年2025年嘅6月15號咧，已經開始實施咗呢個告票電子化㗎啦。即係話咧，如果嗰個市民已經喺11月18號之後提供咗佢嘅電子聯絡方式俾運輸署咧，我哋警方喺發出告票嘅時候咧，就會開始向呢位違例人士咧發出呢個電子告票㗎啦。但係一開始為咗協助市民適應咧，其實我哋喺發出呢個電子告票嘅同時咧，我哋有一個雙軌並行嘅安排，就係我哋個同事會仍然列印翻一張實體嘅告票。譬如話，如果違泊嘅話咧，就擺翻喺擋風玻璃度啦，大家相信都唔會陌生啦。咁啊，等市民如果係收到呢個電子告票，佢係完全唔識處理嘅，亦都冇去問人嘅，佢都仍然有一張實體告票，可以好似以前咁樣去處理翻。咁當然啦，我哋喺宣傳嘅時候都有同市民去提醒，即係呢個雙軌並行安排總有一日會停嘅。咁我都希望佢哋嘗試習慣下用呢個電子告票去處理呢個罰款。咁當然啦，頭先咁多位委員都睇到啦，其實係唔係好困難嘅啫。咁而一陣間我都會介紹埋我哋嗰個電子交通告票平台，係一個新嘅平台咧，俾市民去處理告票嘅。而就住呢個雙軌並行嘅安排咧，其實大家都可以想像到啦。如果嗰個市民係已經提供咗佢嘅電子聯絡方式咧，佢會就住同一個違例事項，舉個例違例泊車咁樣，佢會收到一個電子嘅告票，亦都會收到一張實體嘅告票嘅。咁所以我哋之前嘅宣傳工作亦都有同市民去講咧，為免重複去繳款咧，其實只要利用其中一張告票去付罰款就得㗎啦。咁而大家可以睇到你哋畫面嘅右方就係一啲繳款嘅方式啦，下邊嗰啲就係一啲傳統嘅繳款方式，譬如話喺櫃員機啊、去繳費靈啊、寫支票啊呢啲咁嘅方法啦。咁另外上面咧就係一陣間我都會介紹嘅電子交通告票平台一啲新嘅付款方式。咁一陣間我會再詳細啲介紹㗎啦。
好，咁如果喺告票電子化咗之後，咁當然啦，市民提交佢嘅電子聯絡方式可能需要一啲時間嘅，佢可能個行車證未到期，或者佢個駕駛執照未需要更新。咁如果佢喺呢段時間內未更新佢嘅電子聯絡方式，佢其實會沿用翻而家嘅模式去收到一張實體嘅告票嘅。好啦，第二部分我就簡單介紹下我哋呢個電子交通告票平台嘅一啲功能啦。咁啊，為咗配合我哋告票電子化咧，其實我哋都喺6月15號同步推出咗呢個電子交通告票平台嘅，包括一個專屬網站啦，個網址就係 www.etrafficticket.gov.hk， 而另外就仲有一個手機嘅應用程式嘅，咁兩者嘅功能係一樣嘅。咁而我哋喺6月15號推出嘅其實只係第一階段嘅功能嘅啫，就主要係包括咗兩個主要嘅功能，就係去核實一張告票啦，同埋去透過呢個平台咧，用新提供嘅方式咧去繳付罰款嘅，包括轉數快啦，唔同嘅信用卡繳款方式啦，或者一啲電子錢包嘅繳款方式嘅。咁而市民如果要用呢個平台去處理告票，其實佢哋唔一定係需要登入嘅。點解我哋要有呢個安排咧？喺我哋設計成個告票電子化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考慮就係，我哋希望市民以前處理實體告票嘅習慣，佢唔需要改變得太多。咁所以我哋引入一啲功能嘅時候，就呢個一個考慮嘅。大家諗一諗，以前收到一張實體告票嘅時候，我可能唔會自己親自去俾錢嘅。我可能會交俾我嘅太太或者我嘅仔仔女女幫我去俾錢嘅。我哋呢個平台咧，亦都有呢一個唔使登入都可以俾到錢嘅功能。舉個例，將來當告票全面電子化咗之後，我收到一個短信嘅話，其實我可以將呢個短信咧，可能做咗一個螢幕嘅截圖，跟住發送俾我嘅親人，等佢咧可以透過呢個平台咧，就已經可以俾到錢㗎啦。其實佢需要點做咧？嗱，其實佢喺呢個版面度咧，大家可以睇睇左邊就可能細少少咧，睇右邊手機應用程式嗰個版面嗰度啦。其實嗰個市民喺一個我哋叫做 landing page， 只要入咗去張通知書嘅號碼同埋佢嘅車牌號碼，咁啊再做一個認證之後咧，其實已經可以俾錢㗎啦。咁啊過程之中係唔需要登入嘅，即係其實佢唔需要擁有任何駕駛執照或者車輛，即係佢都可以俾到錢嘅。咁當然啦，如果你係登入咗之後，即係譬如話香港市民佢用智方便去登入啦，其實佢係可以睇到更加多嘅資訊嘅。因為當佢係透過智方便登入咗之後咧，我哋就認證咗佢嘅身份咧，我哋就可以透過運輸署嘅電腦系統咧，攞到佢一啲譬如話喺運輸署登記咗幾多部車啊，等等嘅資料。佢登入咗之後咧，就可以睇到我明係原來登記咗呢幾部車，甚至乎佢呢幾部車嘅行車證幾時到期，佢都會睇到嘅。而另一方面就係，如果佢呢啲車收過啲咩告票咧，其實都可以喺呢個版面一目了然㗎啦，已經。即係佢可以喺一個平台上已經睇晒佢所有車收到啲咩告票嘅。譬如話一啲告票嘅記錄啦，甚至乎佢俾咗啲咩錢啦，佢可以喺呢個平台度可以睇到啦。而譬如話佢一啲告票，佢亦都會可以睇到一啲告票嘅狀況，好清楚咁睇得到啦。譬如話未繳付嘅，我哋嗰個告票嗰啲告票會全部置頂，而越近呢個繳款限期嘅咧，就會擺得越高嘅。咁啊，等佢可以處理咗先咁樣咯。咁一啲已繳付嘅就會沉咗底㗎啦，嗰啲告票就咁，而預期未繳付就即係顧名思義，即係一啲已經過咗期未俾錢嘅票啦。而如果登入咗咧，其實我哋嗰個平台仲有一個推送通知功能嘅。咁譬如話佢收到一個電子嘅告票，佢喺法例上佢會收到一個頭先講嘅短信或者電郵嘅通知啦。而如果佢係啟用咗我哋推送通知嘅功能咧，我哋嗰個流動應用程式都會俾一個我哋叫 push notification， 即係一個推送通知佢嘅。而呢個 push notification 咧都仲有其他嘅提示嘅功能。舉個例，譬如話佢已經俾咗錢啦，我哋會通知佢啦。即係譬如話有人幫佢俾咗錢啦，
又或者有啲告票佢真係一時間忙起上嚟唔記得俾錢，我哋都會有啲 push notification 提醒佢，嗱，呢張告票就嚟到期啦，請你盡快處理咗佢啦咁樣，咁去減低市民咧唔記得俾錢嘅可能性嘅。咁啊，頭先介紹嘅就係一啲第一階段一啲比較基本嘅功能啦。咁其實我哋嚟緊陸續都會推出一啲第二階段嘅功能嘅，包括一啲車輛管理功能啦。呢個功能咧主要係協助一啲商用或者揾食車佢哋處理告票用嘅。另外就一啲譬如話一啲人士佢想申請一啲駕駛相關工作咧，而家其實佢哋係要向我哋中央交通違例檢控組咧去申請一張違例駕駛判罪記錄嘅證明書嘅。咁而家咧佢係要親身上到嚟我哋軍理廠街嘅辦事處度申請嘅。咁呢個功能引入咗之後咧，其實佢哋就可以透過我哋呢個電子交通告票平台作出申請㗎啦。咁如果佢唔係上法庭用嘅，要需要一個實體簽名嘅，其實佢係可以攞到一個電子嘅記錄，佢其實已經可以去揾工㗎啦，已經。咁啊，而第三個就係駕駛違例記分記錄啦，俾人扣咗幾多分？咁呢個咧其實好多人都即係好關注啦，即係因為駕駛人士都咁呢個我哋嚟緊都會加入去嘅。咁不過呢個我哋就會配合埋運輸署嚟緊都會推出嘅。可能大家委員都知，其實運輸署啱啱琴日就推出個電子駕駛執照啦。咁佢哋嚟緊都會加入呢個違例記分嘅記錄，我哋就會配合埋去推出㗎啦。咁左下角嗰個就係一啲提出爭議啦。以往市民提出爭議，當然有唔同嘅渠道啦，佢可以寄信嚟，可以填翻一張我哋有一張叫做繳付定額罰款通知書嘅一張回條咁等等嘅方法去爭議啦。咁第二階段我哋都會容許個市民咧喺我哋呢個平台度對一啲告票嘅法律責任提出爭議嘅。而第五樣功能就係而家我哋啲同事咧喺告違例泊車嘅時候咧，好多時都會影相去搜證嘅，即係影低當時嗰個違例嘅情況啊，等等等等。咁將來咧啲市民如果想睇翻當時我哋同事影嘅相咧，佢可以透過呢個平台申請去睇翻啲相嘅，咁佢就可以判斷下究竟自己需唔需要提出爭議啦。呢度就咁，仲有一個就係提供司機身份詳情，呢個就係處理一啲非截停式嘅交通違例情況嘅，因為譬如話喺一啲駕駛違例行為咧，其實我哋告票唔係俾個車主，係俾個司機嘅。我哋譬如話一啲紅燈快相機影到嘅話咧，我哋係要透過個車主去提供當時邊個駕駛緊呢部車，再向佢發出嗰張告票。而家咧所有嘢都用書信來往嘅，用一個實體嘅模式去處理嘅。嚟緊我哋會引入一個功能咧，就係話當佢收到呢個通知書嘅時候咧，佢可以喺個平台度提供翻相關嘅資料，就慳翻佢郵寄嘅郵票錢啦，又或者一啲去郵局嘅時間。咁呢啲都係一啲方便市民嘅一啲安排啦。咁我哋會嚟緊會陸續推出㗎啦。咁其實喺一個系統嘅推出要成功，除咗我哋嗰個設計或者使用上要方便之外咧，其實我哋都理解到咧，市民嘅同市民或者一啲持份者嘅溝通係好緊要嘅。所以我呢度就好快咁講一講，其實我哋喺推出前或者推出期間，我哋都做咗大量嘅宣傳同埋同唔同持份者介紹或者解說嘅工作。呢度見到啦，包括對內我哋有一啲內部嘅培訓啦。喺推出嘅時候，我哋做咗2次嘅記者招待會啦。我哋亦都安排會見咗唔同嘅界別，包括係一啲運輸啊，或者一啲物流啊嗰啲行業啦。咁另外，我哋其實喺嗰個電子交通告票平台推出之前咧，我哋有一個宣傳網站嘅。咁我哋亦都有電視廣告同埋其他媒體嘅廣告，都大量咁做咗好多功夫嘅。咁啊，內部嘅解說我就唔多講啦，因為我哋都希望我哋嘅同事咧了解成個推行嘅安排，同埋我哋一啲注意嘅重點。所以我哋喺推出之前，喺5月尾嘅時候咧，就做咗一個內部嘅一個培訓，亦都喺唔同嘅渠道去提供翻一啲資料俾啲同事，等佢了解成個整體嘅安排。咁啊，記者招待會啦，呢度就即係可能大家都有睇過，即係本人同埋我老闆啦，蔡 Sir 啦，咁做一個講解啦。
咁啊會見唔同嘅界別啦。咁啊上邊嗰行中間嗰張啦，咁我哋其實同立法會透過立法會秘書處都邀請咗2次去做一個解説啦。咁包括喺較早期同埋臨推出之前啦，咁同佢哋講解我哋一啲相關嘅安排啦。右上角嗰張相咧，其實就係我哋喺一啲運輸處同運輸業界一啲例行會議咧，我哋都喺嗰度同佢哋做咗啲講解嘅。而除咗呢啲例行會議之外咧，我哋亦都個別去約見咗一啲比較大嘅一啲譬如話的士嘅車行啊，或者一啲專營巴士或者非專營嘅旅遊巴嘅商會啊，同佢做一啲更加緊貼嘅一啲解説啦。左下角就係我哋揾咗一啲奇樂警訊嘅老友記，因為我哋都要照顧一啲年長嘅老友記，因為佢哋可能都會揸車嘅。咁究竟我哋嗰個流動應用程式或者個網站佢哋識唔識用咧？我哋都特登揾佢哋試咗嘅。咁就而大家可以留意下右下角啦，我哋都真係揾咗一啲科技業界嘅一啲 KOL。咁如果認得呢位阿方保僑先生，咁啊等佢喺一個第三者角度俾一啲專業意見我哋。咁我哋都即係希望成個發展嘅過程、開發嘅過程都唔好淨係得我哋諗，因為我哋始終可能會有盲點嘅。我哋都確保希望將呢件事做得盡善盡美嘅。咁啊大量嘅功夫做咗，咁亦都個別嘅有喺報章寫專欄嘅人士啦，都寫一啲專欄去講一講嘅，譬如阿謝敏儀小姐啦，咁佢都其實呢篇文章就喺上年年尾寫嘅，嗰陣時都未真係正式定我哋推出個日期嘅。咁但係即係我哋嘅工作其實阿 Sonia 佢都好 appreciate 我哋，即係佢話就算我哋未用過都好，咁起碼我哋都好有誠意去 engage 佢哋。有啲乜嘢做到，佢哋嘅意見我哋盡量都接納。如果真係有啲其他嘅因素我哋可能採納唔到咧，我哋亦都可以講解翻俾佢聽。等佢咧可以了解我哋其實有啲咩考慮喺度，我哋覺得呢個溝通係好緊要嘅。咁另外方保僑先生咧都寫咗2篇文章啦，咁啊呢度即係希望強調翻，即係我哋都重視唔同界別嘅意見嘅。咁啊防騙啦，咁啊其實喺推出告票電子化嘅時候，我哋都做咗好多防騙嘅宣傳啦。咁頭先都有少少介紹過，譬如話我哋參加咗短信發送人登記制啦，所以我哋個發送人有個井字啦。我哋嘅短信或者 email 唔會有超連結，即係冇 hyperlink 啦。而我哋個網站嘅域名結尾係 .gov.hk， 所以希望大家都即係記住口號啦，有井冇 link .gov.hk 你要認清。好啊，一啲宣傳品就即係大家可能喺唔同媒體見過啦，咁我唔再多講啦。最後就睇睇啲統計數字啦。咁喺6月15到9月7號呢2個多月啦，咁其實我哋都發出咗總共52萬多張嘅告票嘅。咁其實見到有成44萬，即係有大概85%嘅告票咧，已經係透過電子方式發出嘅。咁運作到而家，其實我哋都睇唔到一啲好大嘅問題嘅。咁所以都即係暫時嚟講都幾開心啦，見到個運作暢順啦。咁而另外一啲使用人數啦，咁呢個俾大家做個參考啦。其實個人登記用戶已經超過10萬啦。咁其實大家話其實係咪真係一個好理想數字？我又唔係咁睇嘅，因為大家都見到其實我哋成個計劃嘅設計咧，我哋為咗方便市民嘅，所以我哋唔係一定要佢要用我哋嗰個平台去俾錢嘅。所以當然我哋有一啲新嘅功能，希望可以吸引到佢哋去下載我哋嗰個手機應用程式。咁但係我哋都係希望吸引佢用為主，就希望市民喺俾人告之餘咧，唔好仲要俾人好似少少逼佢 download 個 app 咁樣。即係我哋有呢個咁嘅諗法。咁而下邊最下嗰行啦，累計使用人次其實都接近100萬嘅啦，其實都咁，所以都我覺得個數字都幾理想嘅。咁啊最重要啦，其實截至8月31號咧，咁就住我哋呢個告票電子化嘅執行，同埋我哋個平台咧，暫時未收到任何投訴警察嘅數字嘅。
咁啊，我暫時介紹去到呢度，咁啊睇下各位委員有冇啲咩問題想問嘅，我可以再解釋一下嘅。OK，thank you，聶警司係嘛？係 thank you。我睇下委員有邊一位有問題提出嚟。陳先生，或者同大家分享。陳先生。唔好意思啊，多謝主席。幾件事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啲意見。嗱，第一就係嗰個短訊啦，雖然冇 link 啦咁但係去到個平台咧都要宣傳咧，就唔好入銀行戶口資料同密碼嚇。咁我見到你個 payment method 都好似冇電子銀行，即係你係有用信用卡，但係就唔需要 disclose 個密碼或者入銀行戶口嘅。咁呢個係騙徒一個重要嘅嘅嘢啦，咁希望你宣傳埋呢一度。咁第二樣嘢咧，個繳款密碼咧都維持翻以前嗰個18個位嘅繳款密碼。咁我相對即係我幫我屋企人去交嘅時候咧，我都入錯機會唔少嘅嚇，因為我想睇下有冇必要維持翻個18個字嘅長嘅繳款密碼嚇。咁如果另外一個alternative咧，就係會唔會入車牌跟加身份證就已經係可以代替到呢個繳款密碼咧？因為呢個對於我家裏啲屋企人，我因為見到屋企人咧，都係一個幾困擾嘅事嚇。咁第三樣嘢我想睇翻嘅咧就係喺嗰個 identification of 嗰個司機嗰度，而家個制度咧，應該係有5封書信來往咧，最少先解決到呢個問題嘅。首先 send 俾個車主啦，車主就 send 翻俾警方啦，警方 send 俾個司機，司機 send 俾個警方啦，警方 send 個告票俾個司機。其實呢個如果簡化咗咧，喺個 efficiency 方面咧係會有好大進步，同埋無論喺市民方面，佢即係唔使回3封信俾警方。咁希望呢度可以都即係大家重點諗一諗，對於呢個 efficiency 同埋執行方面，唔該。Thank you。需唔需要警方需唔需要回應啊？簡單回應下啦，咁多謝你意見啦。咁就住繳款號碼嗰度，我可以同啲同事了解下嘅。不過我初步睇咧，可能因為我哋要辨別究竟譬如話而家違例泊車382。究竟你俾咗嗰張382係邊張票咧？咁因為呢度牽涉到一啲可能複雜嘅，可能牽涉到如果要退款啊等等嘅安排，可能有少少困難，因為我哋都個告票個數量雖然而家每年都有少少下跌，但係仍然都係大概都有200多萬張嘅。咁所以可能嗰個位數嗰度，我可以同同事研究下。但係呢度咧都如果要改咧，呢個都可能有機會牽涉法例修改。不過呢個等我去再研究下啦。咁另外交司機嗰度其實我絕對理解，因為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其實就算喺處理呢度咧，就算我哋自己後勤嘅同事都有好多功夫要做嘅。所以點解我喺呢個推行呢個告票電子化會開始會引入？俾佢喺平台度去交司機咧，其實有一個咁嘅諗法喺度嘅。但係點解我哋唔推得太快？我點解咧？因為其實交司機呢一個咧，喺法例上係有一個刑責嘅。如果你喺限期內係唔提交司機，其實係有罰則喺入邊。咁所以我哋又唔可以操之過急，將呢件事推得太快。咁如果我哋喺有一個階段，譬如話我哋一開始容許個車主或司機喺平台度交啦，佢已經可能寄少咗2封信啦。咁當然我哋啲同事仍然要寄俾佢嘅。咁當我哋睇到啲市民都開始都主要都透過平台交咯，我哋可唔可以將所有嘢喺個平台度做咧？呢個其實係我自己或者我相信我哋警方管理層咧都好想做到嘅一樣嘢。咁等大家開始進入數碼年代啦嘛，即係唔好再咁多書信來往咯。多謝你嘅意見。Thank you。嗱嗰個陳女士有啲嘢問我，佢問之前我想確認一樣嘢，就係咧，如果係唔輸入如果唔 download 呢個 app 先咧，其實係可以用 online banking 上網，好似交水電煤啊、差餉地租嘅方法去交㗎嘛。咁就變咗你唔需要交水，你就真係 download 水嗰個app， 電就 download 電嘅 app。咁呢個我見你啱先嘅符號，我同阿陳議員都睇咗一睇。
就應該係可以咁做咁交，係啦。可以冇錯，而家用緊嘅方法係仍然可以用。即係交政府嘅嘢，咁要輸入嗰10幾個數目字啦。咁咧其實我估其中個原因點解唔可以就咁擺嗰個駕駛人士嘅身份證，就算知道佢係司機啦，或者呢位人士，尤其是揸得車多或者職業司機啦，佢有幾張告票啊？咁可以行一條街扣晒分都有咁嘅人㗎嘛。咁啊就有啲或者佢爭議㗎。佢 dispute 嘅，你抄得我唔啱，我啱你唔啱，咁都有嘅。變咗咧就唔可以就咁擺我個 identification 落去，因為咧佢有啲佢接受，有啲佢唔接受嗰一單啊嘛。冇錯。街頭佢話啱，街尾佢話唔啱，咁變咗我每一單咧都有嗰項10幾個digit 嘅數目字。我估呢個係原因，但係可能我仲可以優化。Thank you very much。我等下陳女士同我哋問 Mabel。Thank you。唔該晒主席，多謝阿聶警司你嘅介紹。即係我對呢一個告票電子化呢樣嘢咧係非常之支持，亦都覺得呢樣係真係便利咗駕駛嘅市民嘅。咁我有3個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咧就係想知道咧，就係你呢個譬如如果用流動電話嘅方式咧去發呢張告票，或者係即係電郵啦，咁你哋如果發覺即係臨近你嗰個譬如咧，say 21日你佢就要交㗎啦。咁如果冇交到咧，就即係會有額外罰款啦。我估就係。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底下，如果佢未交或者臨近個 deadline 臨近到期日，咁你哋會唔會再有一個提示咧？咁因為呢啲電子嘢係啦，係嘛？係啊，講咗有啦，係啊 ，sorry， 我 miss 咗啱啱。第二咧就。即係仲有就係咧，我想問你呢個181呢個電話啦，咁就係如果有咩任何查詢啦，或者佢唔係好清楚呢個即係呢張罰款單呢個告票啦，咁其實即係呢個係乜嘢嘅系統係即係電子化嘅，即係都係即係電子化形式嗰個即係對答啊，定話係有人會對答去到即係有幾方便咧？咁呢個係我問題。另外第3個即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想問一問咧，嗱你呢一個係會有個 record 喺度啦，即係便利咗啲市民就係話，如果佢想睇翻佢嘅告票 record 啊，或者扣翻個 record 啦，咁呢個 record 係由你哋推出呢個平台嘅功能開始。先至係 accumulate 定話你過去嘅 record 都會猶豫個即係有去到幾組，或者呢個 record 會 keep 幾耐咧？唔該晒。好，我逐樣回應下啦。咁其實第一個我都有少少補充嘅，即係除咗我哋個 push notification 會提佢之外咧，其實而家啲告票咧，其實以前實體告票嘅年代都有㗎啦。譬如話你違例泊車，如果你21日唔記得俾錢咧，其實我哋仲有一張我哋叫做 demand notice 繳付定額罰款通知書，係郵寄俾你嘅。咁其實我哋而家電子化咧係未電子化呢一張嘅，即係話如果你 miss 咗我哋第一張告票，甚至乎你連我哋啲推送通知都完全睇唔到，我哋仍然有呢一張郵寄嘅繳付定額罰款通知書寄去你個登記地址度，所以咧都幾多保障喺入邊㗎啦。所以咁而如果你連呢張都唔記得俾咧，先會真係引申到一啲附加嘅罰款嘅啫，係啦。第二181啦，其實我哋係呢個電話咧，以前就唔係用181嘅，以前係我哋中央交通違例檢控總會嘅一個查詢電話嚟嘅。咁我哋點解將佢轉咗做181咧？其實都其中一個諗法就係等啲市民咧易記啲，我哋等揾咗一個易記啲嘅電話號碼。而喺我哋推行告票電子化嘅時候咧，亦都將呢個服務嘅時間咧，亦都推遲即係擴闊咗嘅，拉長咗嘅。以前可能係朝9晚6，其實而家係朝9晚9。基本上你大部分即係市民要打電話問嘅時間，我哋都 cover 咗㗎啦，亦都會有真人去聽電話嘅。咁如果 out of 呢個朝9晚9咧，佢係會有個留言嘅功能嘅。咁第二日我哋啲服務嘅同事就會打翻俾佢咁樣咯。最後就嗰個記錄啦，係啦，呢個問得好嘅。告票記錄其實我哋係喺告票電子化之後先開始儲嘅，因為我哋希望嗰個，因為其實我哋真係正告票電子化咗
之後咧，我哋先開始透過電子方式去發嗰個告票。我哋唔儲之前嗰啲咧，就想即係大家清晰翻，其實之前嗰啲咧，其實係嗰個我哋叫 D-Day 之前嘅嘢咧，我哋就唔特登儲啦。咁我哋之後嗰啲咧，我哋就會繼續儲落去，但係我哋都唔會儲得太多嘅，因為呢個都牽涉到系統個負載嘅關係。咁我哋一般就儲6個月啦，一般6個月告票基本上就已經處理晒㗎啦。咁呢個就少少補充資料啦。Thank you。仲有邊位同事想啊？又係陳先生。首先我就好慚愧啦，就呢張係啱啱琴日收到嘅違例泊車，咁就對唔住啦各位。咁我就啱啱喺百忙中頭先大家討論嘅時候嘗試去繳交，未繳交嘅。咁而家都仲未繳交到。咁有幾樣嘢係好咗嘅。第一就係唔需要 download 個 app 嘅，我就咁上個網站就已經得㗎啦。咁同埋咧就唔需要即係澄清下，我係唔需要入嗰18位數字嘅。而家係有一個新嘅 notice number 㗎嘛。個 notice number 係6位數字嘅啫，咁呢個亦都係簡化咗嘅，但係我都仲未交到，咁係比以前係有好大嘅進步㗎啦。但係我用一個用家嘅角度睇咧，其實你可唔可以擺個 QR code 喺度咧？即係呢份有個 QR code 嘅話，我一 scan 咪俾咯，咁就會方便啦。因為比以前好咗，但係我始終正如頭先講，我都花咗都5-6分鐘都仲未繳交到咯。咁但係好嘅方向啦，我都係覺得。多謝。Thank you。QR code 我哋有諗過嘅，但係因為我哋其實最長遠嘅目標係諗住無紙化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可能都短都未必會真係可以加得到一個 QR code 落去。咁如果阿陳生真係交唔到嘅，我諗有需要嘅你去揾翻投訴警察課嘅同事問翻我，睇下我都真係真心想知其實係咪有啲咩問題出咗嘅。Thank you， 聶警司。嗰個ACP 唔係呢個係Karen 想同我哋講，佢講之前我想講一句，我唔熟悉呢啲嘢，但係 QR code 嘅情況咧，會唔會 QR code 自己都係一個 link 嚟嘅 hyperlink？ 因為你想避開有 hyperlink 嘅情況，驚住有唔老實嘅人調咗你上去，因為唔係個個好似陳先生咁奉公守法，要趕快去交罰款。咁樣咧就如果一個唔覺意有啲好百厭嘅人，佢誤導嗰個賊人嘅網，所以我估警察唔想用 QR code， 要麻煩大家撳，係咪咁意思啊？我等下 Karen 同大家講，你想講邊樣 ？Thank you。好，主席或者阿師我想補充少少，因為我同你都一樣係即係不幸地做一啲唔應該做嘅嘢嘅。咁但係咧，我就download 咗個 app。咁咧，其實一 download 咗個 app， 因為我係個車主嘛，咁佢就算唔 download 個 app， 我就會好快收到個 message 啦，咁就知道原來我先生揸我嘅車就違泊咗啦，交先生出嚟啦，而家咁樣嚇。咁但係無論如何咧，如果你 download 咗個 app 咧，你只要咧一拎去智方便咧，1分鐘內其實你係唔使入嗰18個數字嘅，因為咧你就譬如我名下，我當我自己有5部車都好啦，咦收到個 message 話呢一部 AB123違泊喎，我入翻我個車牌。全部幾時頭先就係嗰啲資料啦，係會出晒嚟，跟住就已經叫你去繳款㗎啦。咁繳款方式就可能你想用 Visa 啊或者點樣，全部係撳嗰幾個掣咧，1分鐘內我已經交咗我付款嗰個係啦。咁所以其實 download 個 app 咧係會好方便咯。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話我都唔想，仍然可能係叫屋企人嘅，譬如頭先講話可以 screen cap 啊，咁就可能要入嘅少少資料。Otherwise 嘅話，其實 download 個 app link to iAmSmart 咧就係好快脆嘅一件事啊。想補充呢啲就係點解？Thank you very much。仲有邊一位同大家分享啊？主席唔該，係我想問一問阿 Nick 嘅，我想問咧係咪將來咧就會實體嘅告票就會唔出啊，淨係出電子嘅告票？喂，會唔會有個情況咧？一架車喺個街度，佢可能俾人抄牌，側邊熱心嘅市民可能已經察覺唔到，話佢俾人告車尾㗎啦，係咪啊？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其實呢個喺無紙化嘅進程其實就的確係會發生嘅。咁但係我哋自己都有諗就係其實我哋希望營造到一個習慣，就係即係其實大家奉公守法咯。即係你唔使見到，因為有啲人嗰陣時都有啲人會問我，其實咁冇咗張飛，咁啲人咪唔知有執法行動咯。其實有另一個説法就係唔知見唔到張飛，都唔知有冇警察喺嗰度執過法。你唔好試啦咁樣，即係有多唔同嘅説法喺度嘅。咁而我哋即係可能你都可能再進一步就係諗，我哋以前警察可能見到擋風玻璃有張飛，
咁再決定使唔使再告啦。咁其實我哋自己內部系統都更新咗嘅，即係喺告車之前，我啲同事都知嗰部車其實之前冇俾人告過。咁如果係講緊我哋自己內部方面，就唔使咁擔心。因為我會去想跟進嘅，因為咧從監警會角度睇咧，我哋啲 complaint 咧就有啲市民會睇下警察有冇咧好 timely 咁樣咧去處理一啲即係違例交通嘅問題咁樣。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佢睇下警察到咗未啦，或者有咗張告票未。咁所以如果真係佢俾人告嘅車都冇呢張票嘅話咧，我相信可能市民要知道有啲車可能俾人收咗票，但係冇張票喺度，但係並不表示警察未做嘢。呢方面可能大家要諗一諗。理解嘅，不過就呢個其實社會有兩個聲音嘅，即係俾人告嗰啲就話我哋告得好犀利，咁有啲可能市民就會覺得我哋點解唔告？咁其實我哋喺交通執法，其實告票只不過其中一個手段嚟嘅啫。咁唔代表我哋冇告車就係冇做嘢嘅。咁我哋最重要，我哋交通執法嘅目的都係希望減低因為交通意外造成嘅死亡或者係嚴重受傷嘅個案。咁所以我哋喺呢度要好小心去拿捏嘅。Thank you 嗱，Helena 講之前我加一句啦，就係而家係電子化年代，亦都盡量 paperless， 唔係絕對 paperless， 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幾時用 paper， 幾時唔用。但係咧，我估嗰個警察幾時執法咧係無懼無謂嘅，咁根本就唔係話等邊個開心啲唔開心啲嘅，係公正嚴明咁執法。咁同埋咧大家我諗就算而家未曾明白，因為我哋仲係早一輩嘅人咧，就係咧好多嘢咧，好似我啱先講，就係唔見張紙咧都發生咗㗎啦，繳費都係㗎啦，唔係見到張紙先至係一個證明嗰個出咗告票。咁告票唔係一定嗰秒鐘到，咁但係都係會到，呢個就係嗰個 message。我估大家警察而家行緊去嗰度啦，就係唔係一定有張紙為之執咗法。Thank you。我等 Helena 同大家講。係，多謝主席。首先我覺得呢個電子交通告票平台咧，長遠嚟講應該係好便利到市民嘅方便啦。咁特別喺第二階段嗰度咧，我見到有個提出爭議嘅 button， 有個呢個方法，咁令到咧市民可能提出，即係佢覺得有可能警方抄佢牌唔啱嘅時候，佢提出爭議咧都方便好多啦。但係呢個咧方便度可能換言之，最後咧就係會多咗市民投訴，因為佢咁樣嘅掣，可能佢即係打啲嘢影張相，可能佢就可以去到提出爭議啦。咁亦都即係可能變咗喺你哋喺處理呢個爭議方面咧，會唔會都有個服務嘅品質保證？即係可能喺幾多日以內，你哋會回覆佢咧，或者會開始進行調查咧？當然每個 case 嘅複雜度可能就令到個調查時限唔同啦。咁但係因為個市民21日內已經要交嗰個罰款㗎啦嘛，咁所以你哋會唔會喺佢撳入呢個 button 裏邊都話俾佢聽，我哋幾時開始幾多日內會處理你呢個個案？咁即係要點樣跟進呢？咁就希望唔好到時話市民可能話我撳咗入去投訴，咁但係有啲人可能好心急，覺得你咁耐都未覆我嘅，我可能到時去監警會投訴啦，或者警察投訴科投訴啦。咁大家都可以有個清晰啲嘅了解咯。唔該。我啱先我講一句好嘛？嗱，我嘅理解啱先秘書長同我都講啦，就係以前係有紙張嘅時代一樣嘅，就收到一張告票嗰陣時咧，咁好多時以前就法庭官司更加多啦，就係嗰啲比較magistracy 即係裁判處咧，就好多嗰啲交通案嘅。而家少咗，因為有相有證明，但係其實都唔係絕對係。而家大家知道好多騙案都係咁嚟嘅。咁但係咧就如果你係 dispute 咧 ，dispute 唔同 complaint。我想講句就係你去 dispute 一樣嘢，就話明我唔係咁㗎咁樣，就唔係 complain 緊警察。complain 係另外一個架構去同 capital 嘅，呢個同交通部係咪咁啊？據我所知，就係話咧，我話我冇錯到，我唔應該收呢張告票，唔係一個 complain 嚟㗎。只不過就係話咁嗰個就會得處理啦。嗰個 CB 咩 ？CDPT 咁咧就會得話係唔係會繼續enforce 呢張告票？如果唔交嘅話咧，到最尾咧有可能係告上法庭。咁法庭咧判咧就係另一樣嘢啦。呢個就係我嘅 understanding。我等下一拼同大家講，好嗎 ？Thank you。主席理解正確嘅。呢個 dispute 即係爭議，其實喺法律上係有一個條文係加分咗嘅。咁呢個就同而家投訴一個告票咧係有少少唔同。如果你係投訴告票，其實而家就有真係一個調查啦。咁我哋都會有一個時間覆翻去啦。但係如果你係喺用一個法定呢個
程序去爭議呢個告票法律責任咧，其實我哋處理完之後咧，其實就真係會上法庭㗎啦。呢度就咁，呢度我哋當然會 take in 你嘅意見，我哋會喺嗰度會寫翻清楚啲嘅呢度。thank you 就係講一句就係咧如果投訴咧係有個係嗰個執行不當，而家咧就算抄一張牌係唔贊成，法庭唔贊成咧，都唔係有個不當嘅事必。你當然唔等於你唔可以投訴，對投訴嗰個substantiated 先有不當，同埋但係咧 dispute 都唔係一個 complaint。我哋呢個分清咗少少。Thank you very much 啊！仲有冇邊位同事想？ Sorry， 我想 follow up on 你個 question 嗰個回覆就係、即係譬如如果佢申請咗個 dispute， 但係即係我想意思係佢了解幾時佢會 expect 一個回覆，可能或者一個開始跟進嘅調查 ，so that 佢唔會覺得我提出咗好耐都冇人回應我 ，so that 佢去做一個投訴咧。呢個唔使擔心。其實如果佢係透過我哋平台咧，其實我哋平台咧，可能頭先我冇介紹到，就係我哋其實有個好似 inbox 嘅 message 咁樣嘅。咁其實佢嗰個譬如我哋會去 acknowledge 佢呢一個咁嘅 dispute 啦，等等等等，其實我哋係會有呢啲嘅。咁而我哋亦都有啲內部嘅程序govern住，我哋幾時要處理啊咁，所以唔使擔心呢方面。係啊 ，thank you。嗱，我 understanding 呢個同以前有紙一模一樣嘅，只不過而家唔用紙去處理呢樣嘢啫嘛，有個法定機制同埋法定嘅程序，同埋咧而家仲係咪6個月嘅？就係一個 offence commit 咗咧，6個月告就告，唔告就冇㗎啦。係，冇錯。所以好多時5個月零30日，唔係31日咁去法庭都有嘅，據我所知。係呢個係一個檢控期限嚟嘅，呢個係冇變到嘅。OK，thank you。我等Jimmy 副主席。多謝主席。一個比較愚蠢啲嘅問題，其實咧如果我撳咗個爭議嗰個掣咧，嗰個係咪對於張告票罰款嘅責任係有一個 automatic stay 嘅？即係如果我21日內我要交個罰款㗎嘛，如果我第20日撳嗰個掣，咁我爭議緊張告票㗎嘛，咁你冇可能喺1日之內覆到我㗎。咁我喺第21日，我需唔需要先繳交個罰款，定係係有一個自動唔識中文係咩自動暫緩執行罰款呢樣嘢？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咧就唔係問題嚟嘅，其實嗰18個位嘅數字咧就唔應該係一個付款嘅障礙嚟。你如果咧收到一個短信，其實你只要 highlight 咗佢 ，copy 咗佢，跟住我 send 俾個太太，跟住咧話我改係揸呢架車，唔該你幫我交呢個告票，佢咪將嗰樣嘢，如果你用手機交嘅，咁你咪 copy 翻又 paste 翻落去，你要繳交個 number 度咯。如果你要喺電腦度交嘅，而嗰個冇 WhatsApp 嘅，咁你咪 email 佢你自己嗰度，不過又係 cut 咪 copy and paste，咁你都係交到。咁所以對警方公道啲，我覺得呢個唔係障礙嚟嘅。就住你頭先提嗰個status 嗰個情況啦，即係個狀態啦。咁其實如果其實我哋同以前傳統告票處理係冇變到嘅，即係當然如果你已經提出咗法律爭議，咁當然你嗰個爭議我哋已經接收咗嘅話咧，咁當然我哋係唔會再去繼續去寄嗰個譬如話繳付定額罰款通知書，即係當你冇俾錢咁樣去再處理啦，因為你已經提出咗爭議啦嘛，對呢張告票交發聲。咁而將來如果真係喺呢個平台度處理，其實所有嘢喺電子上面做咧，一定係比而家更加有效率嘅，因為所有嘢係電腦之間嘅一個對接咧，就更加快添，更加少機會出現頭先你講嗰個情況添，所以唔使擔心呢樣。即係就算我第20日提出爭議，即係我從來未爭議過告票。咁即係就第21日就唔使俾住嘅，直至到件事 resolve 咗之後嘅。冇錯。唔該晒。Thank you， 大家梅司長同我哋講。我就未曾爭議過啲告票，因為我哋好少俾人抄。但我想問一個問題咧，就係關於嗰個提出爭議，因為而家咧基本上出咗張告票，如果定額罰款嘅話，都會影相啊，或者有任何嘅證據啊，咁變咗大家都好清晰啦。我就想問下咧，即係提出爭議嗰度咧，我未入過去嗰個網頁度睇啦，有冇一啲 check box 咧？會係用乜嘢理據去提出爭議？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你任人寫咧，佢可能真係寫18篇紙嘅文俾你，咁你就頭都痕埋㗎啦。咁因為基本上提出爭議咧，如果
憑你哋嘅經驗咧，應該會係可以 group 咗某個事項，例如你寫錯嗰個燈柱嘅名，又例如你寫錯 location 嘅名，又例如你寫錯我個車牌嘅名。咁但係而家你基本上呢啲嘅錯嘅機會唔會出現㗎啦嘛。影張相 GPS 咁啊，一定係電子化。咁會唔會係提出爭議嗰度係可以有個選項俾 A、B、C、D、E and 一個 others，so that 人哋一去到我咪 click 入去。基本上如果你話我可以睇埋你擺埋上網，喺個 website 嗰度影埋我張相啊，你架車 AB1234泊喺銅鑼灣邊個位嗱，你自己睇啦咁樣。咁變咗咧，即係你要處理提出爭議嗰個事項，你咪少咗咯。同埋咧，你可以基本上你可以揾人手啊，甚至乎 AI 幫你去處理。究竟嗱，我而家有張相喺度，佢提出 A 呢樣爭議係咪屬實咧？咁樣。Thank you, Nick。係多謝。咁其實呢個功能就都仲未推出，所以個系統設計咧都仲好多空間可以處理。咁所以我會考慮秘書長你呢個提議。咁我哋再喺真係處理嘅時候，再睇下個系統點樣配合咯。多謝你。Thank you。因為呢個抄牌生活上我哋遇好多嘅，大家都睇下邊位仲有提出問或者商量先。似乎冇啦。如果冇咧，我哋呢個講完呢個項目咧，我哋講下一個啦，係 Matters for Information。請警方嘅同事同我哋簡報兩項。第一個就係 Campo 嗰個 Monthly Statistics 係我哋大家嘅附件第3。第四就係 Criminal and Disciplinary Checklist 係附件第4。邊位同事同我哋介紹下？主席你好。Stephen，thank you。主席、各位委員，以下落嚟呢，我會同各位去報告一下最新嘅投訴趨勢。嗱，首先呢，我哋而家睇下呢須匯報投訴嘅指控嘅數字。熒幕上邊由左去到右呢，分別係2023年至到2025年1月至8月嘅須匯報投訴指控嘅數字。2025年首8個月呢，投訴警察課呢總共收到1779項須匯報投訴嘅指控，係比較起2024年接獲嘅1607項上升咗172項，大約係11%。上升嘅主要係來自係對軍裝職務嘅投訴指控啦，而就交通職務同埋刑事調查有關嘅投訴嘅指控呢，係分別相對平穩啦，同埋呈現跌幅嘅。就有關投訴指控嘅升幅呢，係主要係同3類嘅指控係有關，包括咗冇禮貌、未能正確徹底調查案件，同埋未能夠及時採取行動、延遲採取行動。2025年頭8個月所接獲嘅投訴嘅指控呢，當中嘅96%都係屬於性質輕微嘅投訴。跟住落嚟我會睇下呢喺過去3年投訴指控嘅數字。圖中大家睇到啦，係由左手邊數起，頭3類嘅性質輕微嘅指控，包括咗疏忽職守、行為不當、冇禮貌同埋粗言穢語。喺2023年至2025年1月至8月期間呢，係佔大多數，大約係95%。而另外呢，喺性質嚴重嘅指控呢，係佔約5%。而喺2025年頭8個月嘅相關嘅指控嘅數字呢，係相比起2023年同埋2024年嘅同期呢，係有下降嘅趨勢。大家睇下咧，喺2025年1月至8月獲監警會通過嘅指控嘅調查結果。嗱，獲通過嘅指控呢，共有1837項。當中44.1%，即係黃色嘅部分呢，係因為得唔到投訴人嘅協助咧，而無法追查。而另外呢36%，即係深藍色嘅部分呢，係根據投訴人嘅意願呢，係以撤回投訴嘅方式處理。而另外灰色嘅部分，即係透過簡便方式解決嘅性質輕微指控，亦係佔9.5%。而餘下落嚟嘅11%呢，即係橙色、淺藍色、綠色、紅色同埋粉紅色嘅部分呢，即係經過全面調查嘅指控，當中只有1.6%，即係29項呢，係獲證明屬實。以上呢，就係投訴警察課就投訴趨勢嘅報告。多謝主席，各位委員。我問一問大家有冇嘢提出嚟問，我再麻煩你做講下一項。大家同事有冇嘢提出嚟問或者商量？
OK 冇 ，Stephen 仲會同大家講。好，主席，多謝主席。就住刑事同埋違反紀律事項一覽表咧嘅個案進度咧，係我刊列咗喺附表嗰度，咁喺呢度咧冇補充。好 ，thank you。唔該，主席。就 Enclosure 4，大家同事有冇嘢提出嚟問或者商量？如果冇呢，咁就呢個事項做完畢啦。咁下一個呢，就係我哋嘅 AOB，今日冇特別嘅 AOB，提醒大家我哋下一個會議呢，係今年12月9日，都係星期二，請大家到臨。Thank you very much，今日 close。Thank you。